大家好，我叫官路，咁就歡迎嚟到我哋呢個 BIS 嘅簡介會啦。咁我哋成個簡介會其實最主要都係希望做咗兩樣嘢啫。第一就係令大家了解到而家 AI 嘅時代同埋點樣樣幫助到大家啦。二嚟就我哋 BIS 究竟佢呢個出現係啦，係點樣樣可以令到大家可以更上一層樓，或者去達成你哋嘅目標咧？首先，我哋好簡單咁樣去了解到，而家 AI 咧係嚟重新定義好多嘅企業，有58%嘅企業其實都已經進入實驗或者係 deployment 嗰個 AI，同時間亦都發現咗85%嘅未來啊，係啊都會應用到 AI 嘅。咁喺呢個情況下嚟講咧，其實我哋 build up 一個 AI 喺個 internal 喺個公司入嘅流程入邊咧，係大咁樣令到我哋嘅企業又好，令到自己嘅項目又好，都可以變得更加系統化、更加快脆、更加 OK 降低咗個錯誤率，令到我哋嘅模式，令到我哋嘅競爭力提升。嗱，呢一樣嘢其實由企業嚟講亦都係一樣，人嚟講亦都係一樣。我哋要做嘅嘢就係提升你哋嘅競爭力。咁所以呢一樣嘢就係而家現階段，我哋見到好多 AI 都，哦呢個又話乜乜 AI，嗰個又話乜乜 AI。今日講話係龍蝦，第二日講話係魚蝦蟹，好多嘢啊，好多信息啊。二嚟就係當我哋真正去用到 AI 嘅時候咧，好麻煩，好多 item 好多嘅東西唔係咁容易 implement 到落去。邊度嚟嘅 solution 啊？我都未識到用到 AI 嘅時候，我邊度嚟嘅 solution？邊度嚟到優勢咧？係啦，呢一樣嘢咧，其實就局限咗好多嘅公司冇辦法咁去轉變，亦都好局限咗好多人冇辦法咁去轉變，因為實在太多資訊啦，而且一個禮拜後又已經唔到呢回事。咁所以我哋希望做一樣嘢就係喺由基礎學起，由提升咗大家嘅核心去做。咁第一樣嘢我哋要做嘅咧，就係佢哋技能上咯，技能上提升咯。AI 究竟係咩技術嚟㗎？究竟係乜嘢火電科技啊？了解到原來其實佢哋一班數據，了解到其實佢哋係點樣樣自動跑走啲嘢出嚟，生成一啲嘢出嚟。其實呢個就大提升咗你哋嘅認知，令到你哋知道有啲咩工具係適合，啲咩工具係唔適合。二嚟配合到我哋一啲嘅商業嘅策略同埋創業嘅框架，商業框架，令到你真正可以調整唔同嘅策略，令到呢件事係 AI friendly，而且大家係 buy 嘅，係中意嘅。咁所以我哋點解會有呢個咁大嘅信心咧？其實就係因為 Doctor Patrick Call 佢已經有超過30年嘅創業經驗，無論係做緊 IT、做緊創業、做緊培訓，做緊啲 service，佢都幫助到無數人去達成呢個企業，達成呢個財家。二嚟佢成功兩次上市，咁呢一個係一個好 remarkable 嘅經驗啦。佢借助自己嘅眼光，借助啲經驗，借助佢嘅 Doctor 呢一個嘅學歷，幫助更多人去考去了解到商業管理。咁同時間亦都去到北京大學啊、聯合國啊，去進行呢個 AI 演講。咁我亦都好實在咁同大家講，我哋 BIS 咧係希望做到可以同國際接軌嘅，主要係做三樣嘢。第一樣嘢，我哋嘅課程係要符合國際嘅標準啦。咁我哋會有一啲嘅國際認證啦嘅內容。二嚟就係、亦都會有一啲嘅課程資訊同埋一啲嘅 AI 資訊，係兩邊都得嘅。兩邊都得意思係咩？西方嘅 AI 我哋可以用，中方嘅 AI 都可以用到。而最正嘅位係咩？我哋可以企喺呢個位置，兩邊都應用到，同時可以打出呢個未來，打出我哋叫出海，打出呢個社會。咁所以變相就係呢一個嘅優勢就變咗喺度咯。我哋啲畢業生可以借助於 AI 去提升自己，成為一個有國際影響力，可以接軌於國際嘅專業人才。咁首先我自己係邊個咧？我自己叫搬路啦。咁我係一個我會叫 AI 導師啦，或者叫 AI 專門者啦。因為我個夢想想做一個幫人追夢嘅企業家。我高中嗰陣時已經開始創業，咁二嚟就係亦都教過好多朋友去做創業啦，有好多朋友去達成佢個夢想啦。咁同時我亦都去過好多嘅地方去進行演講，推崇一個 SDG 第8個目標。咁有機會我哋再講究竟咩係 SDG 啦。進行呢啲跨國企業，我最想做嘅嘢係咩咧？
就係人工智能再加創業框架，加埋幫助到你達成夢想。呢一個係我嘅 believer，係啦，呢個係我嘅 vision。我亦都去咗香港嘅聖方濟大學度進行演講，馬來西亞個地方進行演講，香港唔同嘅機構、政府機構我都有去做演講。咁我最主要想帶出咩咧？BIS 咧，佢可以做到兩個維度。嗱，呢個雖然叫 AI 工程師啦，咁容許我會叫佢做一個技術專業，或者叫 AI App 或者 AI Agent Engineer。係啦，點解咧？因為你唔再係淨係學識咩叫做數據分析，咩叫做數據研究，呢啲嘢已經係好理論㗎，呢啲嘢已經係好前期要學嘅嘢。但係我想俾到大家嘅就係真真正正了解咗佢呢啲嘅算法、呢啲嘅模式之後咧，落手落腳做 build in 你嘅 AI agents，build in 你個 AI application。二嚟，我哋有多個唔同嘅Google AI 認證啦，Microsoft 嘅 Azure AI 嗱，咁我哋有關於呢個 fundamental 啦，同埋一個 engineer 嘅或者 developer 嘅部分嘅，咁你就確保到大家係真真正正可以做兩樣嘢。第一，提供到 AI 嘅解決方案，AI solutions。第二樣嘢係真真確確咁樣嘅可以整到一個 AI application 或者嘅 AI agent 出嚟。咁到時候畢業嘅朋友可以選擇去做呢個 AI 研發啦、技術顧問啦，甚至其他更高嘅職位。咁呢個只不過 engineer 嘅部分，係個 technical 嘅部分。咁我哋做 business 嘅部分，business 嘅部分咧就真正應用到 AI 去到市場分析，去到運營，去到數碼虛指或者去到 transformative 嘅策略，點樣樣去真真正正令到公司同 AI 可以接軌。呢一點就係我哋真正 business development 可以做到嘅嘢。好多朋友都會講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 pioneer 嘅想法，因為我哋唔係單單係借助於 AI 嘅 technical 去做呢個 solutions，我哋係真真正正用到我哋嘅創業框架，成功兩次上市嘅框架嚟到呢個 business 入邊，嚟到呢個 business 世界。咁我哋個方案亦都會令到大家可以提升你嘅收入啦，係啦，有啲咁唔同嘅工具可以用到啦。咁雖然我哋除咗呢一個嘅 business 同埋technical 之外咧，我哋嘅創業框架同埋我哋嘅 network、我哋嘅 membership，我哋都會俾到大家嘅。咁重點唔係究竟我哋係喺個位置嗰度係有幾多人，呢個唔係最重要嘅。最重要嘅就係我哋開發咗一啲嘅 AIF stack 啦，一啲嘅 United Nation 啦，同埋關於 Southeast Asia 嘅 AI enthusiasts、AI entrepreneurs，佢哋都會加入咗喺入邊。咁當然大家你哋都可以去同我哋嘅同學仔去做接軌，一齊去了解呢個 AI，一齊呢個 AI。咁點解我要好強調同學仔咧？因為同學仔都俾咗一啲好好嘅 feedback 我哋，例如呢一位 Edmund 啦。咁佢係做國泰嘅商業分析師啦，咁佢亦都好清晰咁了解咗咩係 Azure 技術啦，創業框架係咩啦。二嚟就係大大咁樣樣，真真正正用到 AI，發展咗自己 AI 出嚟，咁睇下有冇機會俾到大家睇啦。另一個咧就係Brian 啦，Brian 就係一個 programmer，咁佢真真正正喺我哋嘅課程入邊咧，了解到一啲嘅第七邏輯，聽佢例如邏輯，因為我哋會教大家好 basic 嘅 programming 嘅嗰啲邏輯，然之後打造緊一個自動化嘅比較平台。呢一個係我哋可以做到嘅嘢，我哋可以幫到大家做到嘅嘢。咁所以個方向我哋係好大嘅。第一樣嘢就係你個競爭力會越嚟越高，你嘅國際認可競爭力會越嚟越明顯有顯著。無論你到底想唔想有學歷都好，係啦，呢一樣嘢我都相信可以俾到大家一個好明顯嘅、好明顯嘅競爭力提升。另一樣嘢就係佢哋可以借助於一個嘅資格，成為一個多元化人才，因為你會了解到好多國際視野啦、跨國公司嘅企業嘅就業機會啦，因為有國際認證嘅關係，你亦都會了解到原來呢個市場、呢個世界佢哋嗰個嘅薪資、佢哋嗰個嘅模式係點樣嘅。因此，你哋 join 咗呢個 BIS 之後，你哋唔係淨係喺香港，你嘅視野會達到去，好似我去到唔同地方演講咁樣，達到去到馬來西亞，達到去到歐洲，達到去到美國，甚至成個世界都會了解到。
咁喺呢個部分咧，我就需要一個我哋同學仔嘅一個 AI 嘅 solutions 或者 AI 嘅 A 俾佢睇下。呢一個嘅 AI 作呢一個部分係完全由我哋嘅同學仔 admin 去負責去設計出嚟嘅。佢仲有幾個 AI 等住出嚟添，咁啊唔講啦。最重要，我想帶出一樣嘢就係我哋佢哋借助於呢個 BAIS 嘅平台，學習到更多同埋應用到更多嘢。而呢一個功能咧，就係、大家啲嘅手寫單。無論你係創業也好，或者係平時日常生活咧，都會收到啲收據㗎嘛。將佢影出相片，就抌晒喺個平台度。個平台幫你做記錄，幫你做計算，幫你做 bookkeeping 又好，planning 又好，記錄晒所有嘢。咁你嗰啲嘢咪會一嚟唔會成為批人啦，二嚟就係會有系統咁樣樣去清晰地知道，究竟我哋有啲咩係可以報數嘅，係啦，有啲咩可以報數上去嘅，咁啊可以清晰地知道咯。咁啊唔需要啊要揾翻張單咁樣樣咯。咁我哋同時間咧，我哋會係希望俾到大家，兩樣嘢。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要希望大家俾到資料我哋，係啦，俾到你嘅諗法我哋，你嘅目標係乜嘢？你想用 AI 嚟做啲乜？咁我希望邀請呢四位朋友啦，無論你係喺大公司做啦，啊中小企啦。創業者啦，想發展嘅，想發展去國際視野嘅，想發展 AI 嘅，係啦，暫時冇乜技術嘅，都可以，或者係你已經係一個在職人士，咁係一啲中高層嘅管理階段，你想更上一層樓嘅，都係可以揾我哋去傾。咁我哋傾咩咧？我哋係做一個一對一嘅諮詢，咁啊了解下究竟我哋呢個 program，甚至係我哋有啲咩方法可以幫助到你，真真正正去達到你嘅目標。咁因此，我哋喺成個 BIS 咧，我哋會提供幾樣嘢嘅。第一樣嘢就係我哋會提供一啲嘅名優惠啦。第二樣嘢就係一啲嘅 certification 嘅協助。咁如果你考嗰啲嘅認證咧，我哋係會俾到大家一啲嘅贊助嘅。嗰啲考試時候惠，我哋都會俾大家一啲贊助嘅。咁我哋希望就係重塑緊 AI 行業，咁而令到大家成為呢個 pioneer，令到大家成為一個掌舵人，你哋嘅行業，因為你，然後配合 AI 啦，當然成為一個新興嘅時代、新興嘅市場出嚟。到最後啦，我都希望可以邀請大家，我哋進行一個一對一嘅諮詢，了解到你嘅背景、你嘅個人目標，從時睇下我哋個全面嘅學習計劃到底係咪幫助到你。二嚟就係了解一下我哋嘅報名，了解我哋嘅 program 係啦。我哋係唔介意提供考試補助啦，同埋用分期形式啦，去令到你更輕鬆去報名嘅。咁第三就係嗰個嘅實習學位啦，以及嗰啲嘅認證，到底幫唔幫助到你咧？呢啲我哋都可以同你哋去傾，同你去了解。因為我哋係整入咗好多嘅Microsoft 嘅 AI 認證落去。咁同時間亦都有好多嘅大學，因為我哋嘅資歷、我哋嘅老師、我哋嘅課程內容，同我哋合作嘅關係，所以呢一個亦都係可以大家去了解嘅地方。就歡迎大家即時預約我哋去做一個一對一嘅諮詢，了解到底 PAIS Business AI System 適唔適合你。Thank you。